好啦，咁啊睇睇呢個同個設計圖啦。咁咧就個大細咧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就56，咁啊同60爭咗4mm，OK 嘅都。咁但係有啲地方咧就未畫好啦。咁同埋嗱，譬如呢個圓形同呢個圓形啦，又冇咗啦。咁呢條線又唔夠長啦。咁呢條線就冇咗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呢個位置一做咧，第一佢冇咗個窿，我當呢個菱形係窿嘅話，呢度太貼啦。咁點樣做咧？嗱，睇住咯，我哋因為左手邊同右手邊咧都未搞掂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將右手邊咧全部圖咧就刪除咗佢，係啦，刪除咗佢，係啦。咁啊，好得搞掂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嗱，由上而下去慢慢做。嗱，刪除咗之後慢慢做啊，由上至下。好，第一條呢條線唔夠長，咁點呢？延長佢，延長就係修改第二行第5個延長，咁啊延長佢。好，延長咗多咗，特登要多啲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先修剪咗佢。好，然之後呢個去做窿。咁咧呢個做窿咧，我哋就譬如我當呢條線暫時唔好嚟住，唔要佢住先，就畫一條4嘅線啊，4或者2.5啦，2.5啊，嚇2.5中點嚇畫喺度。咁而呢一個位置呢一點咧就移翻落嚟，咁就夠位啦，得唔得？夠位。另外咁我畫完之後咧，呢個逐個嚟啊嘛，咁其實60咧就要畫過啦，係啦，係畫過呢條線。點解呢？因為下邊都仲有啊，嗱，譬如呢條線啊，呢條線啱啱好，呢條線就多住咗，咁點啊？又修剪咗佢啊。而呢度又係啊，多咗呢段啊，呢段又修剪咗佢，咁啊搞掂啦，60。好，然之後啦，咁啊畫好一半啦，呢條線都可以唔要啦，啊，唔係都要喺度先。依喺度先，咁呢一個咧，其實有個曲線喺度嘅，咁我哋畫翻佢，用3點，1、2、3，咁搞掂咯，畫好噶咯。好，另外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唔好意思啊，應該由上而下，點解我會做下又褪翻落去嘅咧？不過呢個緊要啲嘅，係啊，呢個緊要啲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冇咁緊要，但係冇咁緊要咧，譬如假設我哋揀呢一部分做上色，咁你就呢一段線同埋呢段線會多住咗。咁點呢？我哋呢其實將呢條直線嚟嘅，咁呢條直線我哋分成為3份，1、2、3。咁點啊？用2點畫，跟翻個1點畫嚟呢度，啲點就畫呢度畫山。咁然之後呢，其實佢有重疊線噶啦，咁你就撳刪除，咁啊將頭先嗰條虛線呢就 delete 咗啊，唔係喎，成個圖都 delete 埋喎，咁唔緊要啦，我哋撳咗先，然之後咧就揀咗佢，淨係揀呢條線，嗱，呢個比較複雜少少啊，跟住再撳翻佢出嚟，啊，撳多下，咁啊佢其實下邊嗰條線你揀咗啦喎，跟住就刪除佢就得啦，咁你就會發現咗1、2、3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做一個動作就係我哋刪除咗條打橫嘅線先，然之後先逐條畫翻，咁呢個都 OK 嘅。好，第二個問題出現咗，都係呢個問題，就係話嗱，解決咗上面啦，下邊又唔得，咁啊下邊呢條線又係多咗一部分喎，咁今次點呢？好啦，咁啊一樣啦，咁我哋呢就畫今次我做第二個動作啦，就係修剪咗先啦，修剪個限制物喺上邊，咁啊揀咗佢先啦，然之後用翻2點畫翻佢出嚟。呢個係第二個方法，都幾好嘅。好，第3個問題出現啦，咁就係呢隻呢個哚哚啦，呢個哚哚咧太過尖啦，咁我哋就做圓角，圓角係修改第3行第3個，咁啊揀個半徑要決定個半徑嘅，咁我揀咗0.5，咁啊0.5啦，因為係啦，有冇我哋見到點解0.5咧？因為個頭好尖啊！如果我哋揀大啲咧，佢嗰個角就冇咗啊！直情係圓得太緊要啦，咁所以我就揀
0.5就算啦。咁啊揀一條線同兩條線揀咗佢，一條兩條揀咗就收咗佢噶啦。好啦，收咗圓角啦，咁然之後呢，大部分都搞掂啦，跟住然先之後我哋將個60呢條垂直線呢刪除咗佢，然之後先至揀晒佢做一個反射對稱啦，保留，咁就完成翻晒所有嘅線段啦。係啦，咁就冇問題啦。咁然之後你儲存咗之後就加嚟俾我就得啦。